俾容祖兒。我好記得嗰晚我同你嗰晚喺度喺呢間房嗰度喺度即係出去做嘢。我記得我搞演唱會去到中間嘅時候，我突然間我對自己有啲懷疑，我突然間對自己有啲唔信任，我唔知我應該咦究竟我諗嘅嘢啱唔啱？好彩我記得嗰晚我同你去傾偈，你同我講咗一樣嘢，其實我好印象深刻。你話做演唱會，做自己嘅演唱會係冇得妥協㗎，呢個係你自己個 show 嚟㗎，你一定要做到你自己想做嘅嘢。佢咁同我講完，我突然間我覺得哦，係，我都唔知有幾多次機會可以搞 show。我難得有一次機會搞 show，我梗係要唔好妥協做我自己想做嘅嘢。所以今次我可以送到呢個 show 俾大家，我自己係好開心。我亦都多謝今次喺呢個 show 入邊有好多唔同嘅人去幫助我，佢哋每一個都係呢個 show 入邊嘅一粒螺絲，一粒